有口臭點算好啊？屋企有口臭嘅朋友注意啦，口氣臭啊，根本就唔係你牙齒冇刷乾淨，而係你身體入邊藏住濁氣啊，就好似嗰啲食物腐爛發臭一樣啦。嗰啲濁氣唔排走嘅話，你就算一日刷10支牙，牙口依然臭哼哼嘅，有口氣同人哋講嘢咧，人哋都要彈開好幾米嘅，就連另一半都唔想同你親近啊。咁我教你一個老祖宗流傳下來嘅方法啦，佢成本唔使2蚊雞，好多人飲完啊都話好使得嘅。刷到視頻嘅朋友咧，你真係有福啦！建議大家點個小紅心收藏起身，方便以後照住嚟做啊。咁方法咧就好簡單嘅，攞茉莉花15克、茯苓15克、陳皮10克一齊去煲水飲。你亦都可以泡水飲嘅。你喺午飯之後飲一杯。茉莉花咧佢清香好聞嘅，茯苓幫你趕走濕氣，陳皮嘅話就理氣降作啊。你堅持飲落去嘅話，唔單止幫你改善啲口氣啊，你成身啊就會散發淡淡清香嘅。如果唔識搭配或者懶得搭配嘅話，喺視頻左下角有搭配好嘅免治茶包噶啦，你帶翻去啊，直接用滾水沖涼就得，好方便噶。有需要嘅街坊老友快啲去試下啦，希望能夠幫到大家。